喂，早晨，歡迎嚟到象徵式減肥計劃嘅 Day 6 112kg 嘅部分。咁喺個 app 度揾到有一個好似以前玩跑 online 嘅閃電章魚叔叔嘅功能。但係我反應太慢啦，係咁俾佢電，所以以致去到最後咧，我就俾佢電到啲分扣晒咧，就覺得算啦，算啦，由佢啦，放棄晒咁樣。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玩 online game 嘅年代咧？咁樣係啦，跟住就係射個鎖匙圈。咁喺呢個時候同大家講下，今日26號喺呢個大埔有呢個5級火警，相當之慘烈嘅情況。我下邊都會留嗰啲叫咩庇護中心嘅一啲資訊，如果大家有睇到或者有需要就去啦。希望大家平安冇事。OK，聽日見，拜。